早晨啊，而家係朝頭早9點幾，沖咗杯咖啡，一隻係無印嘅杯啊，我連個蓋都俾我整唔見咗。睇緊 Netflix 嘅一套日劇咯。我而家準備整我嘅早餐，好簡單，就係氣炸鍋、多士，跟住再加2塊芝士入去。因為我除咗方包之外，我已經冇其他食材做早餐。我都真係唔知點解，我焗完之後會變成咁。我喺 HKTV Mall 買嘢咧，跟住就俾我碌到有新同嘅麵包啦，係啲蛋白方包。我見佢係獨立包裝咯，所以咧我先會買嘅，都幾方便咯。之後就出門口拎一包就 OK。喺無印買咗麵包，有乳至抹茶柚子20蚊。夾菌多士包25蚊，跟住買咗個 scone 12蚊，腸仔包15蚊，栗子包18蚊，香葱芝士包15蚊。呢個係嗰個咖啡 scone。沖完涼，決定敷面膜。呢一塊面膜咧係喺 Donkey 嗰度買嘅，好似港幣7蚊左右啦。佢有6款嘅，我每一款都買咗嚟試。佢面膜紙唔會話好厚啦，跟住精華咧都好夠多嘅。話說咧，呢排咧我就買咗呢一盒嘅睫毛精華，好期待用佢啊！佢係台灣出嘅，跟住咧係大約港紙200幾蚊咯。我係整眼睫毛嘅時候咧，順便叫嗰個美睫師咧，即係幫我留一盒咁樣啦。唔知點解食咧，好似有陣酒味咯。佢入邊咧係呢啲栗子蓉啊，